咁今日咧，我哋有個緊湊嘅行程，就係要睇樓。係中意新嘅地方，sorry，外賣協會。真係好多問題啊！Morning, this is Kelly。今日係我哋嚟到溫哥華第9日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有個緊湊嘅行程，就係要睇樓啦。其實之前幾日咧，我哋都睇咗啲樓，但係 Ida 就係間屋好靚啦，但係位置比較遠，或者個位置好好，但係比較舊。咁所以睇下今日會唔會揾到我哋想租嘅地方。今日睇咧，主要就集中3個區。朝頭早咧就主要係 Metro Town 啦。我個 part 晏晝即係3點之前咧就會去睇 Bentwood，跟住傍晚4、5點咧我哋就會去翻 Downtown 睇 Yaletown 嗰邊。咁其實都唔同嘅地方嚟嘅，希望揾到啲即係我哋一見鍾情嘅單位。因為我哋 target 咧係星期5就要搬到，所以其實個時間都好緊張，同埋好多時其實佢哋1個月前就已經租晒啲樓出去。好啦，咁我哋嘅出發。咁我哋第一個睇嘅單位呢，距離 Metro Town 同 Royal 站呢都係15分鐘左右嘅距離。佢係一個 apartment 啦，即係佢成棟樓呢都係由 management office 去租同管理嘅。你嘅單位呢係一個1房1廁嘅單位，大約600尺，月租就2300蚊一個月，而租金亦都包括咗 heat 同埋 water。呢棟樓年份比較舊，係1993年建成，所以佢嘅裝修網絡都比較舊式。呢個單位嘅景觀呢，就係面向翻民居，所以就會比較靜，同埋望落去都開揚。咁佢嘅屋苑設施都幾多嘅，包括有網球場、clubhouse、fitness centre、laundry facility 同埋游泳池等。我係睇完第一個單位，中意嗎？ OK 嘅，個景係幾靚嘅，但係就爭在佢係冇洗衣機啊、乾衣機嗰啲，佢要落 basement， 設施就少少舊，但係佢裏邊間房係幾乾淨幾企理。佢連啲雪櫃啊，我頭先開嗰啲雪櫃啊、微波爐啊嗰啲係好新淨嘅喎。佢個款係舊嘅，但係佢裏邊咧係啦係好乾淨，應該係嗰啲做開 rental 嗰類咧，所以咧佢就 keep 得幾好。我哋早到咗，而家揾個 coffee 先。翻呢個單位度喺隻 SkyTrain 隔離，而家聽到啲聲，唔知間屋入邊有冇聲。我估佢而家做啲玻璃好靚仔應該。咁呢個就真係好方便嘅位置。呢個但係就有少少 over 我哋 budget 嘅，佢開2600，我哋係想2500或樓下咁樣啦。咁我哋陣間睇嘅單位呢，對面就係成個 BC 省最大嘅商場 Metropolis， 同埋巴士總站。入面有3間大型超市，包括 Walmart、Real Canadian Superstore 同埋華人超市大統華，所以要解決生活上嘅需要呢都冇問題。另外咧，亦都有好多我哋熟悉嘅牌子，例如 H&M 啦、Uniqlo、Zara、Decathlon 等等。旁邊仲有2個相對嘅細型啲嘅商場，包括 Station Square 同埋 Crystal Mall。而 Crystal Mall 咧都賣好多華人嘅用品同食品嘅。底層就係一個街市啦，可以買到新鮮嘅蔬菜，都有好多嘅華式嘅餐廳可以喺度揾到。咁呢個單位同頭先嗰個單位一樣，都係1房1廁嘅單位，但係相對就細少少，只有500零尺，叫租2600蚊一個月，包煤氣、heat 同埋水。呢一棟大廈係2020年嘅時候落成，所以可以見到佢嘅裝修都係比較 modern。呢間就有包洗衣機同乾衣機，亦包咗中央嘅暖氣同冷氣系統。
廚房嘅設備同上一間大致相同，不過呢個單位就用明火煮食。咁佢廚房就採用咗一個中度嘅設計啦，我自己就唔係咁中意嘅，覺得佢有少少阻住個空間咁。睡房佢就用咗玻璃門同埋地氈，我個人就麻麻地呢個設計，覺得個私隱度低咗，同埋隻狗粒毛落地氈比較難清潔。呢個單位嘅景觀呢，就對住對面大廈同埋 Metro Town SkyTrain 站。個露台都幾大幾四正，但係個景就有少少俾啲高樓大廈擋住，冇之前嗰個咁開揚。咁呢個單位都有唔少嘅 amenity， 包括有 fitness centre、卡拉 OK 房、social room 同埋 lounge。而家喺 Benwood 啱啱睇完一個，係啊，你睇下佢幾開心。幾好，幾理想，我覺得幾靚。單位呢就距離 Benwood 站大概要行10分鐘左右。咁要留意 Benwood 嘅 SkyTrain 線呢係唔可以直達去Downtown。呢個單位同樣都係一房一廁嘅單位，大概550尺，但係因為佢哋嘅露台比較大，所以室內空間呢個比較細。個單位一開始喺 Market Place 開價係2550，之後我哋同業主傾可以降到2350，同樣包煤氣 heat 同埋水。呢度比頭先嗰間仲要新少少，係2023年先至落成，大概24年頭先入伙。同樣都係有中央暖氣同冷氣。比較特別咧，喺呢個單位咧有裝暖氣喺個露台度。咁因為呢個係個相對新嘅區，所以都有幾多嘅 construction 係進行緊嘅。咁呢個單位一望出去都係一個好大嘅地盤。但佢覺得 OK。我喜歡，我就係中意新嘅地方。Sorry， 外賣協會。咁呢個屋苑其實相比之前嘅單位咧，設施係更多，但係因為好多都有人用緊，所以我就冇影。比較特別嘅咧係，我記得佢係一個寵物美容室，10分鐘左右先至到嗰站。但係呢度就有個好大嘅商場，我哋而家諗住去商場度逛逛。咁呢個商場設計明顯係比較潮，同埋融合咗內外嘅空間，好多我哋熟悉嘅牌子，例如 H&M、Lululemon， 有一個好大嘅 food court，但係比較可惜入邊冇大型超市。而家翻嚟 Airbnb 附近接翻嚟。頭先行完 Benwood 咧，就個區比較新啦，咁個商場其實都見到幾多空置嘅地方，咁但係相信之後佢哋多啲鋪頭入咧，咁就都會唔錯嘅。咁而家我哋就接完隻狗啦，就會去睇 Yellowtown 嗰邊，就喺 Downtown 嗰度。有一個已經揾到人，所以而家淨係睇到一個單位。但係我覺得今日 progress 唔錯嘅，即係我哋應該夜晚會去交啲 application form。Yellowtown 咧屬於溫哥華市中心嘅一部分，不過佢就係比較邊邊嘅位置。咁今次我哋睇呢個單位，距離 SkyTrain 站步行6分鐘左右，係一房一廁一書房嘅單位，都係550尺左右，租金係2500蚊一個月。因為係 Downtown，所以泊車比較貴，要加150蚊一個月。另外，因為我哋係 newcomer，所以呢個業主又要求我哋要先付3個月嘅租金。而呢個單位呢，就稍為舊啲，係2007年嘅時候入伙。咁因為呢度係 Downtown 啦，所以佢個景都係比較 city 啲，同對面嘅大廈感覺好近，有少少好似香港高樓大廈密集式嘅感覺。同樣因為係市中心啦，所以都會比較方便，好多餐廳酒吧。如果中意夜生活，呢一區就會比之前嘅區更加適合。但係要留意呢邊街友會比較多，所以相對冇咁安全。跟住呢，我哋而家就要開始填房。你睇佢喺度做緊啲咩？做緊啲咩你？打次啊！呢度啊，你睇下打機啊，打次都同埋喺度監督我填方。唔好咁講，你又會 mark 我做 main contact 嘅？係，我會 mark 佢做 main contact。呢度咧係要睇完啦，跟住你有興趣咧，你要填 application form。application form 有長有短，咁佢就會問你邊個 applicant 啊，跟住你有冇寵物啊，會唔會食煙啊，跟住會問埋你啲 credit check 嗰啲咁嘅嘢啦。會啊，會飲酒。但係我哋係冇 credit check。我哋冇 credit。所以
其實佢份嘢有好多嘢都填唔到咯，因為佢好多咩 current address 啊、previous address 啊，你之前租咗幾耐啊？點解要走啊？我好似梳花見過最長嗰份係5頁，唉，好多問題啊！問題天天都多。跟住佢就會俾個 notice 你，究竟去 accept 你嘅 application 啊，定係唔 accept 你嘅 application？個過程有少少漫長。但係我啲 friend 都話係填都係咁樣啦。係咁填啊！你所有嘢都係自己做，冇 agent。唔係 agent 係對方嘅 agent，自己嗰邊好似冇。不過咁你就可以慳翻啲 agent fee。你睇下佢，你睇下佢。